校長會唔會有啲祝福想同我哋中聖人講？我睇過一篇好好嘅文章，係一個學生所寫嘅。佢印象當中嘅中聖書院係點嘅？佢話中聖書院咧，好似個哈密瓜咁。哈密瓜個樣咧一啲都唔好睇啊！一畫一畫嘅疤痕咁樣嘅。當時咧中聖書院嘅校舍咧，你喺外邊望去咧，我日日翻學就好似行到個臭地瓜度咁樣。但係佢接住講，佢話打開裏邊咧係芬芳馥郁，嗰種香味咧係撲鼻。你食嘅時候咧係好爽甜好甜啊，好多汁。我估你喺中聖裏面生活，你感覺下裏邊一種人情啦，老師俾你嘅愛啦，你感覺下咧同學俾你嘅支持啦，呢度咧好看重人嘅關係嘅，好看重每一個學生價值嘅，呢個係祝福嚟㗎，其實，即係你自己都要咁樣去肯定自己嘅價值。喺神眼中咧，你係寶貴嘅。最近啲金價咧起得好緊要啊，不過你每一個人咧係金不換，跌貴過啲黃金係真嘅。喺神眼中每一個人都咁重要。各位同學，你喺度咧有機會接觸到一班嘅老師，你有聖經堂。係咪喺週會時候咧聽到詩歌？或者有傳道人咧同你去傾你嘅人生方向，有一個決定咧係影響你嘅行為㗎。就係如果你有決定去跟隨主耶穌，你整個生命都改變。我就唔再同你講咩價值觀啊、咩行為啊、點樣情感管理啊嗰啲啦。你係一個新造嘅人，你個方向咧就喺嗰度發展啦。你會做到嘅一個情理兼備嘅信徒。呢個係我俾大家嘅祝福咯。俾啲掌聲。好多謝 MB Sir， 我唔知你咧聽嘅時候咧，聽唔聽到？除咗嗰啲字詞之外，係嗰種溫度，好愛大家。好似你同佢咧，就係相隔好多年，但係咧有嗰個關係一樣。你最後有冇同學想問下問題，問下林校長咁樣啊？你好，你好啊，報上名來。我叫霍決，多謝校長嘅分享啦。都見到 MB Sir 喺我哋中聖書院都付出咗好多啦。亦都見到中聖係充滿愛嘅地方啦。你對於一代嘅年輕人有咩睇法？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有咩説話去支持我哋呢一代年輕人去追求更多夢想？臨尾嗰個分享裏邊咧，你揾到兩點㗎啦。一點就係肯定自己嘅價值。你點樣可以再向前咧？你係一個情理兼備嘅人。嗱，你好緊要㗎，你能夠講道理啦，你聽人哋講道理啦。你有思考能力啦，你有判斷能力啦，基本係知識啦。咁即係啦，要吸收知識嘅咯。如果唔係點做判斷啊？知識係重要㗎。你能夠管理自己嘅情感，能夠處理自己嘅情緒。如果有錯嘅話，你能夠道歉。你覺得人哋對你好咧，特別啲老師啦，你能夠道謝。人哋開心咧，你唔會妒忌嘅。真係好啦，同啲開心人一齊，你能夠道賀。人與人之間咧有聚有散嘅，你能夠灑脫啲，能夠道別嘅。個世界變得好快㗎，係要靠吸取知識啊，去保持呢一種嘅活。我最近都好想學啊，好想學啲新嘢啊嚇，我想學 AI 啊，有冇人教到我啊？呢個同學？